親愛天父，我哋再一次嘅滿心感謝讚美你，因為你係愛我哋嘅神。你今日繼續嘅提醒我哋，神與世界係兩個唔同嘅選擇，讓我哋常常選擇神而唔係愛世界。因為你話，若果我哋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我哋裏邊了。主啊，就讓我哋被提醒，讓我哋明白呢個世界裏邊有好多嘅事，讓我哋離開神。更加因為我哋愛世界嘅心嘅緣故，帶嚟我哋嘅滅亡。故此主，求你親自嘅施恩帶領，讓我哋小心我哋眼目嘅情欲、肉體嘅情欲同埋今生嘅驕傲，讓我哋明白在主裏邊，主你能夠俾我哋力量勝過一切。雖然我哋活喺呢一個有罪嘅世界裏邊，卻係求主叫我哋好似出污泥而不染。讓我哋成為主你合用嘅器皿，在呢一個嘅罪惡世界裏邊，讓我哋如明燈照耀，讓所有嘅人睇到而能夠認識神。主啊，求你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讓我哋常有一個服侍愛神嘅心，愛人靈魂嘅心。奉我因主耶穌得聖名祈禱，阿門，阿門。第一個上個禮拜我哋嘅提醒就係從羅德嘅生命當中，我哋睇到人愛世界，甚乎慢慢嘅不知不覺嘅，我哋走入呢個世界裏邊，而最後因呢個世界被毀滅，人都要被毀滅。今日我哋再一次嘅嚟到睇到人嘅墮落。如果你睇見羅德嘅墮落都成為我哋嘅美好教訓，我更加提醒弟兄姊妹啊，當人類墮落嘅時候，應該係全人類最大嘅教訓。我再講一次啊，我哋嘅始祖佢嘅墮落，佢嘅犯罪，我哋從佢嘅身上應該學到最大嘅一個教訓，因為佢哋俾咗一個好大嘅一個嘅賠償，卻係咧好可惜，我哋時時覺得佢係神話。我哋更加唔睇重聖經，好多人咧繼續嘅嚟到犯呢一啲嘅罪，繼續嘅嚟到墮落，呢一個係人類當中最大嘅可惜。我再講一次，人類嘅墮落啊，應該係全人類最大嘅教訓，係咪？如果你同我都睇唔到嘅時候，我哋係一個最愚昧嘅人。但係今日竟然整個嘅世界嘅人，大部分嘅人繼續犯同樣嘅罪，繼續嘅墮落，繼續嘅滅亡，而忘記咗呢一啲嘅教訓。呢一個係咪人類最大嘅悲哀呢？親愛弟兄姊妹，如果人類最大嘅墮落成為我哋最美嘅教訓，至少我哋活喺呢個今生裏邊，我哋至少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喺當中我哋睇到人類墮落帶嚟咗人類嘅分離，人同人分離。因為從嗰日開始，丈夫同妻子有一個嘅拗撬，因為丈夫話係你嚟到讓我犯罪嘅，妻子亦都同嗰個丈夫講係你以致我哋分離。然後我哋亦都人與神分離，人同神分離，從嗰日開始，我哋就活喺兩個嘅環境裏邊，一個係神居住嘅地方。而人就活喺呢一個我叫做墮落嘅世界裏邊，呢個墮落嘅世界裏邊帶咗好多生活嘅艱苦。神話俾我哋聽，從此以後呢個世界唔再係好似伊甸園一樣，我哋唔需要做任何嘅嘢，嗰啲果樹會自動嘅出果子，我哋唔需要擔心寒冷凍。但係咧，今日我哋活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哋會遇到零下30幾度嘅 Alberta 嘅寒冷，我哋亦都要好艱辛，然後先至能夠有呢一個嘅收割。甚至乎你唔信神都可以，但係神話從嗰日開始，婦女因為要分娩嘅時候痛苦，就讓佢哋記得神喺呢一件事上邊對婦女嗰個嘅指責。當然我哋今日唔能夠講呢個問題啦，因為男女平等啦。不過呢，在整個嘅事情上邊，聖經話俾我哋聽，
佢話分娩嘅痛苦將來會係成為人類嘅一個嘅祝福，無論男女點樣平等，至少男與女係唔一樣，因為神做男做女係兩個唔同嘅性格。不過女係有佢嘅特性，男有佢嘅特性，我哋都係平等，因為神從男嘅肋旁出嚟做一個女人，唔係用頭骨以至高過人嘅頭，唔係用腳趾而係俾男人去踐踏，而係我哋平等。不過好可惜，又每一次我哋見到婦女分娩嘅時候係極之嘅痛苦，但係感謝神，好多嘅婦女因為經過呢個痛苦而生出 BB 之後，就忘記所有嘅痛苦，成為佢一生最大嘅喜樂。所以痛苦後會有呢一個喜樂。同樣人生喺痛苦底下，我哋經過而學習到功課以後，成為我哋嘅祝福。生活有艱難，你睇下我哋今日我哋要好辛苦先至去揾食。我哋人生當中會有病，尤其是年紀開始漸長嘅時候，唔係呢度痛就係嗰度痛，唔係呢度酸就係嗰度唔行得以致我哋有痛苦，我哋會犯罪，我哋甚至會殺人，我哋會仇恨，我哋仲有一樣嘢，我哋嘅身心靈腐化，到最後我哋嘅肉身歸於塵土。就算你係全世界最偉大嘅人，好似George Washington 喬治華盛頓，佢係一個建國嘅英雄，係一位全世界可以數一數二出名嘅將軍。佢係一個誠實嘅總統，今日都有好多嘅總統唔誠實啦。佢係一個誠實嘅總統，佢亦都係美國第一任嘅總統，而美國人對佢十分之尊敬。但係你睇歷史當中，偉大嘅華盛頓、偉大嘅英雄、偉大嘅將軍，到最後仍然要面對佢自己嘅死亡。雖然人懷念佢，但係佢仍然要歸於塵土。今日呢個世界上邊，人類因為墮落緣故，人恨人，人打人，人傷人，人殺人。唔好去怪神，話點解呢個世界有艱難？因為我哋離開咗呢一個嘅神嘅嗰個嘅保護，而係我哋落喺自己嗰個人打人、人害人嘅環境裏邊，我哋會有疾病。唔好去怪神，點解我哋世界上有災難有疾病？因為人自己離開神，去到自己嘅世界裏邊，呢個世界裏邊有細菌。呢個世界裏邊有病毒，呢個世界裏邊有天災人禍，呢個世界會最後滅亡嘅，所以疾病成為我哋常慣嘅嘢。今日我哋會見到呢一個嘅冠狀病毒，下一日、明年、後年又有啲咩疾病呢？我哋以前見過沙士病毒都影響咁大啦，但係而家啲病毒越嚟越厲害。開始有流感，然後有冠狀病毒，將來啲病毒都唔知係乜嘢。但係點解會係咁呢？本來病毒係屬於動物嘅，人因為自己要做自己嘅嘢，唔聽神講，去食呢一啲野生動物，將病毒帶嚟到人類當中。親愛弟兄姊妹，你諗下呢一個病毒唔好去怪神，係因為人本來已經離開神，你唔好怪。呢個世界會有咁多戰爭災禍，因為人離開咗神以後，再冇咗神嘅神性，再冇咗呢一個嘅永生，再冇咗神嗰個嘅保護。然後呢個世界在人犯罪以後，神話乜嘢呢？佢話你最後要歸於塵土，你係用泥土而做嘅，最後你要歸於塵土。所以你同我，無論今日你係30歲。或者去到今日同我一樣70歲，有一日亦都不久嘅將來，亦都可能係我哋必經之路，亦都係肯定喺人生當中。無論你係華盛頓，係今日嘅杜魯多，個個都要有一日入到呢一個嘅墳墓裏邊，埋葬喺呢個嘅泥土裏邊。
呢一個就係人類要面對嘅。從呢一個沉痛嘅教訓當中，我哋究竟學到啲乜嘢功課呢？呢一個就係最重要嘅嘢啦。我哋已經失落咗啦，我哋學到啲乜嘢功課呢？最重要嘅功課，最重要嘅提醒，我哋歸根究底嚟到去揾出究竟係點樣發生，然後我哋避免呢一啲嘅發生，防止呢啲再發生喺我哋同埋我哋嘅兒女身上。呢一個就係智慧啦。如果我哋仲睇唔到呢樣嘢，繼續嘅去發，咁你話係咪我哋永恆嘅失敗呢？親愛弟兄姊妹，我睇見有一啲嘅家庭，我嘅朋友因為佢嘅祖父去做呢一啲賭博性嘅投資，炒完呢樣炒嗰樣，結果炒到窿晒，所以個祖父臨死嘅時候俾咗一個嘅家庭教訓：從今以後，我嘅兒女兒孫不要炒股票啊！咁呢一個好好啦，故此佢哋嘅兒女兒孫個個都要遵守，但係亦都有啲嘅兒女兒孫仍然去炒股票、去賭博，結果輸晒。喺我嘅朋友裏邊，仍然認識有一啲嘅朋友，因為賭錢嘅緣故輸晒，更加破壞晒家庭。然後佢去話俾佢嘅兒女聽：從今以後，你哋唔好去賭博。兒女真係遵守呢樣嘢，但係過咗2代以後，仍然去賭博，仍然將佢哋嘅錢。今次雖然離開香港唔係去鋪草皮，但係卻係嚟到加拿大去抹台布做嗰個嘅賭場嘅人。你諗下，親愛弟兄姊妹，呢一個係咪好沉重嘅痛苦？但係人仍然唔去學呢？呢一個就係今日我哋要提醒嘅。點解我哋嘅始祖要犯罪，藏喺一邊一度，成為我哋更重要嘅教訓？基督徒與世界，我哋要小心呢樣嘢啦。我哋再一次嘅嚟到呢個約翰一書2章15節16節，佢呢一度好清楚，一個滿有愛心嘅約翰，一個曾經犯咗罪然後恢復嘅約翰，一個滿有慈祥，好似一個長老、一個父親教訓我哋嘅約翰。然後佢會點樣講呢？約翰喺佢最後嘅時候寫約翰一書嘅時候，佢話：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嘅事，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然後佢講到，原來喺呢個世界2個決定嘅，一個係愛神，一個係愛世界。你究竟選擇乜嘢呢？然後佢話呢個世界裏邊嘅嘢包括咗乜嘢呢？因為凡世界上嘅事3大樣，就係肉體嘅情慾，第2眼目嘅情慾，第3今生嘅驕傲。我再講一次聖經提醒我哋每一個嘅基督徒，你唔好以為你係基督徒，你信咗耶穌你就唔會犯呢啲罪。我讓你知道，亞當夏娃係神嘅所做嘅兒女，喺嗰個時候仍然犯同樣3樣嘅罪。今日你同我仍然喺呢一個世界裏邊睇見千千萬萬嘅人犯同樣3樣嘅罪。盼望我哋從呢3個重要嘅教訓，我哋學到：第一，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同埋今生驕傲3大樣嘢。佢最後話都不是從父來的，從邊度嚟啊？第一當然係從人啦，從人而嚟嘅。所以細佬哥2兄弟姊妹會打交、會拗交、會搶嘢。我琴日仲喺街上邊見到2隻貓互相嘅嚟到咬，互相嘅嚟到追。呢一個嘅世界就係你爭我奪嘅世界。佢話呢一啲都唔係從父嚟嘅。佢話乃係乜嘢呢？從世界嚟嘅。世界係屬於乜嘢呢？我哋明白啦。神話呢個世界係屬於魔鬼嘅。你唔好以為呢個世界係屬於你噶。你話人若賺得全世界，你到最後賺得嘅就係你嘅死亡啦。所以呢個世界屬於魔鬼嘅。我哋活喺呢個世界裏邊，又同樣好似亞當夏娃一樣，我哋每日會遇到同樣嘅試探引誘，讓我哋能夠小心啦。
好，咁啊，聖經剛才嘅經文裏邊提醒我哋四大樣嘢啊，四大樣嘢。第一樣嘢，剛才牧師講咗啦，亦都係你同牧師同師母各人嘅提醒，唔係因為牧師講呢個就係牧師會贏晒呢個世界，唔係噶，一樣我哋每日每步都要小心。所以第一樣嘢，我哋互相嘅提醒係乜嘢啊？弟兄姊妹，係啦，不要愛世界 ，Do not love the world。你睇下呢個人愛世界愛到一個地步咧，連佢自己係邊個我哋都唔知啦，佢自己忘記啦。親愛的弟兄姊妹，係咪就好似我哋人一樣咧？我哋愛世界，乜嘢叫做世界咧？佢話聖經話呢個世界啊，係世界上所有嘅事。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嘅事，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當你愛呢個世界，成日諗呢個世界，我哋話撈世界要醒目啊！醒目喺邊一度啊？因為呢個嘅世界啊，唔係你嘅，你以為得到嘅時候，到最後咧，你係失去嘅。我哋空空而嚟，將來亦都係空空而去。故此，點解今日我能夠成為一個牧師，就係感謝同我30幾歲嗰陣時候睇到呢一個世界將要失去。親愛的弟兄姊妹，世界裏邊所有嘅嘢包括乜嘢？你睇下呢個世界高樓大廈，所有嘅金錢、名譽、地位，然後我哋睇到靚嘅房屋、靚嘅車，然後我哋睇見呢個世界裏邊所有嘅人。你一切世界嘅嘢，你能夠諗得到嘅，就係屬於呢個世界。我哋住喺呢個世界裏邊，咁我哋點可以唔用車唔用住呢？係神話你唔好愛呢個世界，好似愛神一樣啊！你將愛神為重，然後呢個世界成為你嘅次要，而你嘅得、你嘅失唔睇得太重。今日好多人。憂憂慮慮，頭頭痛痛，痛乜嘢呢？累乜嘢呢？憂乜嘢呢？咪就係為錢，咪就係為間屋，咪就係為車，唔係就係為呢個男人，為咗呢個女人，呢個人唔中意我啦，我要死啦！哎呀，呢個世界屬於呢個女人啊！哎呀，唔怪得知我哋人要跳樓，人要死。親愛弟兄姊妹，唔係咁樣啩？我哋呢一個世界。係外表嘅嘢，呢一切都會有一日失去。今日你失去，咪學個教訓咯。然後今日你所得到嘅，如果你有神、有永生、有救恩、有生命、有氣息、有健康，呢個咪最大嘅得着咯。所以親愛的弟兄姊妹，聖經講得好啱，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嘅事啊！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好多年前我咪講俾你聽，我溫哥華有一個嘅弟兄，佢嘅弟弟啊，喺香港要霸晒爸爸嘅遺產，佢唔高興，佢覺得係話到埋都係我，都係大仔啊嘛，應該係有我嘅份，就算分都要大家平分。但係嗰個弟弟話唔係。你去咗加拿大移民，我呢就喺香港照顧父母嚇，所以我值得有晒所有嘅嘢，唔分。咁啊，結果呢兩兄弟告上公堂，結果呢最後呢嗰個弟弟得到晒一切。咁啊冇辦法啦，冇辦法，因為呢喺嗰個時候，嗰個爸爸將晒所有嗰啲嘢簽晒佢名，用晒嗰樣嘢，結果佢乜都憂憂愁愁翻嚟。咁咧，佢就話俾我聽，牧師啊，好凄涼啊！我點算？我有咩凄涼啫？第一，呢個係屬於世界；第二，你已經有救恩啦；第三，係你有損失，不過話到埋都係歸入你屋企啊，係咪？第四，你嘅父母俾咗你嘅弟弟係應份嘅；第五，你喺度勞氣乜嘢啫？係咪？你都移民咗過嚟啦，你都60、70歲啦。咁你仲會爭啲乜嘢咧？好啦，咁啊，佢聽咗我講，咁啊安安心心。不過咧，呢個世界就係咁樣，
過咗1年之後，個弟弟咧竟然咧肺癌死咗。哇！你話呢個人得到一切，咁又點樣咧？當佢講俾我聽嗰陣時候，我自己心裏邊都話：係人若賺得全世界而賠上自己，有什麼益處呢？最後得到啲乜呢？親愛的弟兄姊妹，世界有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同今生嘅驕傲，唔好錫呢個世界。世界係愛嚟用、愛嚟住、愛嚟生活嘅，但係佢唔係我哋嘅一切。就係因為咁樣，我哋要進入第二個啦。聖經剛才講啊，佢話不要愛世界和世界裏邊嘅事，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在呢個世界裏邊，第一聖經入邊，即係我哋今日第二個 point 啦。佢話就如肉體嘅情慾。咩叫肉體嘅情慾咧？肉體嘅情慾就係話你身體嘅需要啦，身體嘅需要，好似呢個夏娃一樣啊。當佢睇到，當然咧嗰陣時候嘅禁果神話唔准食園當中嗰一棵樹嘅果子。用我哋今日嘅科學嚟到睇，當時嘅伊甸園就等於以後嘅巴比倫國嘅地方，就係今日我哋約旦。就係我哋嘅伊拉克嘅地方，咁啊即刻話換句説話咧，3條大河中間嘅州，然後咧係肥沃嘅土地，嗰度咧至少咧係3個國家嘅地方，即係換一句説話咧，如果用今日嘅簡單嚟講啊，嗰度有千千萬萬棵神祝福人嘅果子。嗱喺當中，如果冇一個嘅錯或者冇一個嘅罪惡咧，咁啊基本上人就好似呢一個嘅 robot， 好似呢一個嘅機械人，基本上人唔需要選擇。但係既然係人要有自主，就算係點樣都要放一個可能嘅危機喺度，讓人喺當中要有一個真正嘅自由選擇。咁故此得一棵，再講一次啊，喺千千萬萬百萬萬嘅果樹裏邊，只係喺中間有一棵嘅樹，神話你唔好食。夏娃可以選任何嘅樹，你可以食香蕉、蘋果，乜都得，係咪？但係就唔可以食園中當中一個樹。咁呢個係你嘅選擇。你既然係自由，神俾你自由，好似神一樣，你可以選擇其他，你唔好選擇佢。但係人咧就有肉體嘅情慾，佢就係要想呢個中間嘅。當然今日我哋用個 Apple 啊，用個蘋果嚟到代表，其實真係得罪咗蘋果。蘋果都可能話唔關我事㗎，可能唔係蘋果嘅啊。不過無論點樣，我哋今日咧就用個蘋果代表。換一句説話，夏娃可以選擇好多啊。就好似我哋今日話咗俾你聽，唔好醉酒駕車啊，係咁簡單啫。因為到最後你同我會有交通意外，仲要害人嘅。但係我哋仍然你要去做嘅時候，咁我哋就食咗個罪嘅惡果啦。所以聖經入邊咁樣講，蛇去試探，話神咪咁樣講過咩？唔需要一定死啊嘛。但係咧，女人對蛇說，佢話園中樹上嘅果子啊，我們可以吃，唯有園中那棵樹上嘅果子，神曾說你們不可吃，也不可摸，連摸都唔准你摸，免得你們死。但係咧，你睇見，於是女人見那果樹嘅果子好作食物。其實有陣時我哋諗下，夏娃可以食好多其他嘅嘢㗎，隨手就嚟拎得到㗎啦。點解一定要食佢咧？唔係你肚餓啊嘛。好多人話哦，因為夏娃肚餓食佢，其實唔係肚餓，係佢肉體嘅情慾。肚餓我哋可以饒恕佢啊，但係咧呢一度係佢自己肉體嘅情慾。哇！呢一個肉體嘅情慾就麻煩啦。佢一神都話唔准你食，唔准你摸，
免得你死，講明㗎啦，人食咗之後會死，但係咧夏娃係都要。親愛弟兄姊妹，原來肉體嘅情慾唔係淨係一樣嘅，唔係淨係一樣嘢，係好多好多嘢。而呢一啲好多好多嘅肉體情慾，你是但飲一個，好似呢一度咧，都係有毒嘅嘢，都要小心啦。咁啊，小心肉體嘅情慾。我只係舉一個例子啫。夏娃所睇到嘅就係佢嗰個嘅食物啊。咁啊，呢一個嘅例子裏邊咧，包括咗有情慾啦，包括咗貪吃啦，貪食啊，貪食都係呢一個嘅唔好嘅嘢啊，係咪？嗱，你可以食雞鴨，食各樣嘅嘢，你係都要食紅醬，咁你話係咪真係麻煩咧？係都要食穿山甲，咁你話係咪將個病毒帶嚟咧？而家咧你仲要去食啊嗰啲嘅小嘅動物你話係咪容易得到呢一個嘅病毒咧？食蝙蝠係咪攞嚟爭拗咧？呢一啲嘅嘢係我哋應該小心嘅，但係我哋一定要去食，咁就帶嚟病毒啦。我哋好喜歡去賭博，香港就成日諗住嗰個馬場。哇！我去睇嗰啲報紙啊，買報紙嗰陣時候咧，後邊有8大張啊，個個人喺度寫馬經嘅，每日叫你去點乜嘢賽馬。我有陣時諗下，嗰啲寫馬經嘅人，如果佢咁叻嘅，佢就唔需要寫馬經啦，係咪？我行過見到香港賽馬會咧，佢好多嘅電視啦，而家唔知仲有冇電視睇啦嚇。哇！個個企喺度去睇嗰個嘅電視，為咗乜嘢咧？佢哋入唔到馬會就喺嗰度嚟到賭博，無怪無怪賽馬會咩紀念中學、紀念醫院捐乜嘢，其實呢啲係賭博嘅錢嚟嘅。但係點解會有咁多賭博咧？真係好話唔好聽，原來凡係有中國人嘅地方就有賭場啊！唔好話香港有陣時我經過呢個嘅賭場哇，入邊都係大部分係中國人。有一次我哋喺馬來西亞咧，佢嗰啲賭場咧都係中國人辦嘅。咁我哋入去呢個嘅賭場裏邊，咁咧就去周圍去派單張傳福音。我哋完全唔知道咧，原來咧馬來西亞嘅華人咧係絕對唔中意你咁樣做嘅。咁我哋就撞正板喎。我哋入去咧就周圍去派單張，每個人嗰個位嗰度旁邊咧，無論佢係打麻將，我哋放一個單張，然後有一個弟兄咧，佢話牧師過嚟咁，哇！啲人一聽到有人大聲話：你再唔走，我斬你啊！原來後來我先至問到嗰啲人原來咧嗰啲賭友好怕咧啲牧師去賭場，佢話佢會輸錢喎。哇！佢話如果你唔走，我斬你啊！佢用國語講我有砍你咁真係冇咩辦法即時走。但係我完咗話，啲人就係愛賭博啦，呢個係情慾。試酒，哇！飲酒飲到爛泥一樣，咁你話係咪肉體嘅情慾咧？戒酒點都戒唔到，然後毒品點都戒唔到毒。真係人類嘅悲哀啊！然後咧，出去頂尖話，你話我係基督徒，我又唔貪食，我又唔賭博，我又唔飲酒，我又唔吸毒。出去頂尖妹，你係咪時時用你嘅手機咧？係咪成日玩你嘅電子遊戲咧？有陣時我見到有好多嘅婦女一日用咗4個小時，成日睇住個手機，嗰個手機咧仲要佢過佢嘅丈夫。手機重要過佢嘅兒女，手機係佢生命嘅一切，冇咗個手機佢完全唔能夠工作。咁你話係咪可憐呢？你唔好話男人婦女玩手機仲有呢一啲嘅青年人電子遊戲亦都係一個問題我睇見好多留學生回到香港，回到菲律賓嗰度，
佢哋半夜嘅時候繼續嘅嚟到去玩嗰啲電子遊戲，3、4個人好似喺香港一樣，唔係嚟咗加拿大啦，咁去玩到第二日咧翻唔到學要瞓覺，上課嘅時候好眼瞓。咁你話呢一啲係咪肉體嘅情慾咧？親愛弟兄姊妹，我唔知點解 Apple Computer 啦，佢就用咗呢個佢嘅符號啊，俾好似夏娃咬咗個蘋果一截咁樣。無論點樣，讓我哋被提醒嚇，今日我哋嘅電腦、我哋嘅手機係咪成為我哋嘅一切呢？如果係咁咧，就可憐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嘅手機啊，就代表咗我哋嘅生命。第三，眼目嘅情慾。嗱，你唔好話肉體嘅情慾有咁多樣嘢，原來眼睇嘅嘢都係問題嚟嘅。因為點解會帶嚟第一個人會有情慾咧？就係因為我哋嘅眼睛所睇嘅嘢啊，以致會進入我哋嘅心、我哋嘅思維裏邊。所以我哋要小心我哋睇啲乜嘢。嗱，如果我哋睇其他嘅嘢，我哋唔留心去聽啲蛇嘅説話，我哋唔去睇個禁果咪好咯。但係你睇睇聖經點樣講咧？佢話於是女人見那果樹嘅果子好作食物，咁啊肉體嘅情慾啦，係咪可以食啦？然後佢又睇話也悅人嘅眼目喎，喂，好睇喎，好靚喎，然後且是可喜愛的，我中意啊！我中意啊！無怪咧，今日咧，我話俾你聽咧，無怪今日咧，我哋要小心我哋睇啲乜嘢，盼望我哋所睇嘅係充滿咗神嘅嘢，所聽嘅係充滿咗神嘅恩義，咁我哋就減少好多慾望啦。但係如果我哋睇隔離屋買咗個新車，嗰個人嗰個嘅太太戴金戴銀，我都中意喎。又然後睇下呢一個嘅姊妹有一個 LV 袋3萬幾加幣，我都想要喎。咁你就麻煩啦。有陣時親愛弟兄姊妹，我都覺得咧好奇怪㗎。你得閒有機會去睇一睇啊！一到夏天啊，坐嗰啲名貴跑車啊，無論係10幾萬嘅跑車，去到30幾萬嘅跑車，仲以為開篷嘅添，有好多就喺個街裏邊揸來揸去嘅。你唔好以為係年輕人喎，大部分嘅年輕人都冇咁多錢啊！你估係邊一啲人呢？春天嚟啦，夏天嚟，你留意下，超過60%啊，都好似係退休 senior 嘅人士喎，仲係男人添喎。咁揸來揸去喎，你唔信我牧師講，你下一次留意下啦，俾你成為一個好嘅挑戰啊！我自己留意咗好多點解個個人揸車嘅唔係年輕人，竟然係嗰啲好話唔好聽老友記咧？原來嗰啲人先至喺嗰個時候貪睇貪慾啦，佢想要得嘅嘢，佢要得到啦。有一次有一個牧師，其實就係我啦嚇，去探訪一個家庭，咁就去到嗰度咧，咁就要帶同嗰個嘅婦女姊妹攞本聖經同佢一齊查喎。咁大家同咁嗰個姊妹咧就好好喎，叫個6歲嘅仔喎。佢話你入我個房嗰度去攞嗰本好厚嗰本書咧，叫做聖經啊。佢話咧，你拎出嚟啦，媽咪要同牧師嚟到讀啊。嗰個仔好乖喎，1、2、3入咗去嗰度媽咪時時睇嗰個又厚嘅1、2、3攞出嚟，原來係婦女服裝fashion magazine 親愛弟兄姊妹，原來我哋日日睇嘅唔係聖經，係嗰本 fashion magazine 嗰啲雜誌買咩靚衫。唔好笑呢個姊妹咁盼望你唔好成為第二個呢一個就提醒咗，原來嗰個嘅姊妹就係每日睇呢一個咁嘅書。我又聽過一個牧師講一個見證佢有一次新人牧師
去探訪，咁就嗰陣時候啱啱近聖誕，咁講一樣嘢，大家都好開心。咁就嗰個牧師話我話願神祝福你哋，盼望你哋有一個愉快嘅聖誕。咁呢一個嘅先生話係盼望咧神祝福我有一個愉快嘅聖誕。嗰個仔話係哎呀，盼望你咧佢話盼望爸爸咧能夠贏晒所有嗰啲錢，咁我哋聖誕節就有禮物啦。咁哇！真係唔好意思啦，原來個爸爸日日都係喺度掛住嗰啲嘅投資賭博嘅嘢。你唔好去怪男人女人親愛的弟兄姊妹，實際一啲，今日我哋呢圖係咪將我哋聖經嘅時間換咗去我哋睇電視嘅時間呢？無論你係睇咩電視，香港人睇呢一個鋪草皮嘅賽馬，我哋睇啲乜嘢呢？係咪今日嘅股市行情呢？然後係咪我哋將嗰個嘅敬拜神嘅時間嚟取替咗我哋去 shopping 呢？我唔係好明白我唔係好明白點解女仔咁中意 shopping 但係咧我就知道啦，我菲律賓嗰啲朋友嚟到嗰陣時候，咁我問佢你哋想住邊度？一家5口咁太多人啦，住唔到我屋企啦。咁佢哋話你唔需要揾其他地方，你幫我揾你哋最出名個 West Edmonton Mall， 佢入邊嗰個酒店包我哋3晚，你幫我哋 book 3晚。咁我 book 咗佢咯，然後佢話你唔需要牧師，我知你好忙你就放低我哋啦。我哋小朋友就去玩嗰個遊樂場，大朋友就去 shopping。咁我話 shopping， 咁你唔使去3日噶嘛？唔緊要我話 shop 唔完噶，真係 shop 唔完，shop 足晒，真係去買足3日嘅嘢。哎呀，我唔係好明白所以有陣時我就話。女仔最喜歡係乜嘢咧？我能夠諗得到咧。如果係問答題咧 ，shopping 出去購物係女人嘅天堂咁所以親愛的弟兄姊妹喺一個菲律賓咧有一個好出名嘅地方叫做168咁啲人話我話咩叫168咁怪嘅？係一個大嘅摩。佢話一路發喎，我呢啲係咁樣。佢話原來咧中國大陸嘅人咧去咗菲律賓咧好犀利有一個大樓咧全部係佢哋中國人嘅鋪頭。咁女仔咧好中意去買嘅真係好吸引人嘅。所以係咪我哋將呢一啲嘅嘢取替咗我哋同神嘅時間呢？你嘅眼睛就係身上嘅燈。你嘅眼睛若明亮瞭亮，全身就光明；眼睛若昏花，全身就黑暗。我唔係 discourage 你話你哋唔應該 shopping， 買我都會買嘅。不過我只係話身外物而已，唔好睇得咁重，應該尊重神，將呢一啲嘅 shopping 嘅時間、旅行嘅時間、睇電視嘅時候分喺其他嘅地方。將最重要嘅放喺第一位，就係敬拜神、讀聖經，每日有靈修，呢一個先至係重要嘛，係咪？你睇睇嗰個夏娃犯罪就係眼目嘅情慾啦。最後今生嘅驕傲，第4樣嘢，今生嘅驕傲係人嘅驕傲。人嘅驕傲係乜嘢咧？我哋咧成日要認第一，要做第一，要最叻嗰個。唔單止考試第一，做人都要第一，咁呢個不為錯嘅。但係若果呢樣嘢成為我哋嘅驕傲我最叻，我想最好，我係全世界最聰明嘅人就成為我哋嘅敗壞啦。親愛的弟兄姊妹，你睇下今日我哋呢個世界係點樣呢？撒旦因為撒旦因為佢嘅驕傲要想成為神，結果成為魔鬼。法老埃及嘅法老，佢盼望自己成為神，佢話我係太陽神嘅兒子結果佢要起一個嘅大嘅金字塔，
將佢所有嘅嘢藏喺裏邊，然後咧要人將佢包到好啊好，佢盼望能夠好似神一樣得永生。結果佢係點樣咧？結果佢起嘅大金字塔啊，第一個俾人挖空。點解咧？有地方個個都知道法老所有啲財寶喺嗰度啦。咁啦，第一個俾人挖嘅地方就係嗰啲大嘅金字塔啊！法老話佢係太陽嘅神啊！你睇下呢一樣嘢咧啊，連嗰啲考古學家都喺度笑法老嘅喎。點解咧？法老咧就喺個畫嗰度咧，第一佢話我個頭比人大好多嘅，咁你就睇見啊，法老個頭咧係長又扁又好似個大雞蛋後邊一樣嘅喎。嗱，我再講一次啊！當時咧，法老話佢自己咧係與人不同嘅，佢個頭係大啲嘅，所以咧佢有一個好似大雞蛋嘅頭，咁啊，所以佢頂帽成為咁樣，咁啊不倫不類啦。第二，佢話佢隻眼好靚，咁你留心睇下咧，法老咧有一個好大嘅女人嘅眼喎，畫晒眉、畫晒嘢個。第三咧，佢有一個健壯嘅身體啊，連考古學家都話。點解法老畫下將自己變成咗女人啊？大家都唔係好明白啊！呢個就係法老啦。啊，法老佢話佢係神啊，不倫不類嘅一個人。咁佢係太陽喎。咁佢話佢自己係太陽嘅仔啊，Son of the Sun。咁你睇見啲太陽光咧有好多手喎，伸出嚟咧，咁啊嚟到去滋潤大地，幫助人喎。然後咧佢話佢自己幾偉大咧，所以佢畫佢嗰陣時候咧。佢就係一個巨人，下低嗰啲咧僕婢啊，最矮嗰啲咧嚇服侍嗰啲人咧啊，嗰啲妹仔咧就好細個嘅，佢就去做巨人喎。咁啊個連佢要佢自己第一個太太都矮啲嘅啊，佢係最高嘅，但係到最後佢咪又係一樣死喺嗰個嘅金字塔裏邊咯。到最後佢連俾人挖咗出嚟，到最後自己冇去到永生。而家就喺呢個嘅英國倫敦嗰個博物館裏邊俾人睇，你話係咪一個可惜咧？咁你話呢個係佢哋啦，我話俾你聽，今日啊，我哋都想自己成為神啊！我哋覺得咧，我哋係全世界最叻嘅，我哋總覺得咧，我哋係全世界最聰明嘅啊！我哋咧係神啊！賭錢嘅時候，我哋會贏嘅啊！去做炒股票嗰陣時候，我哋最叻嘅。然後咧，去做人嗰陣時候，成日我係全世界最好嘅人嘅。有啲咩錯咧，都係指責人嘅。咁我哋咪做神咯。原來我哋話我哋唔需要神，好似德國嘅哲學家，佢話 God is dead， 係咪啊？個個人咧就好似埃及人或者嗰啲非洲人，或者甚至咧呢啲東方神秘教啲人，我心裏邊就有一個神啦。即係話我就係神啦，有啲人甚至以為世界大自然就係神啦 ，Mother Nature 啊，呢一切咪就係人將神活發咗，然後自己成為人咧，啊自己成為神咧。咁你話當時夏娃係點樣咧？你睇睇聖經，於是女人見那果樹嘅果子好作食物，咁咪肉體情欲啦。也悅人嘅眼目，且是可喜愛的眼目嘅情欲啦。然後今生嘅驕傲喺邊啊？能使人有智慧。然後咧，魔鬼話俾你就有智慧，能分辨善惡，好似神一樣啊！哇，人想好似神一樣，佢就摘下果子來吃了，然後咧又俾佢丈夫食，佢丈夫也食了。點解個丈夫都去食咧？你要問一個問題喎。咁個丈夫唔知咩？因為個女人話俾佢聽：嗱，你睇下幾靚，幾好食，我都食咗啦。咁你都食啦。食咗之後又有智慧，我哋好似神一樣。哇！個丈夫聽見係喎，人人都做啦，我太太都做啦，咁我都做啦。咁佢亦都食咗，食咗之後。大家就犯罪。你諗下今生嘅驕傲，咪就係今日我哋屢見不鮮嘅嘢咩？
從法老到普通嘅人，我哋都唔係自己嘅驕傲，覺得我哋叻過晒所有嘅人啦。全世界最叻就係我哋啦，全世界最唔聽嘅就係其他人啦，最要人家聽嘅就係我哋啦。咁呢一種咪就係我哋嘅驕傲啦。好似呢一個嘅冠冕，人家以為金嘅，但係到最後係一個沉重廢鐵嘅冠冕，係鎖住我哋一生嘅冠冕。呢一個冠冕到最後戴嗰個人咪變成塵土，冠冕仍留，但係提醒我哋呢一個世界所有嘅嘢都要變成過去啊！親愛弟兄姊妹，哇！能使人有智慧，個個都想啦。但係當佢想嘅時候，就摘下來，唔應該做嘅嘢，去摸去食，吃了成為佢嘅生命嘅一個部分。又給丈夫，丈夫也吃了，成為男人嘅一部分，女人嘅一部分。從嗰日開始，人嘅生命就不能離開呢一個嘅罪啦。除非我哋去到求神幫助啦，結果神懲罰人，人要離開神所為佢做嘅伊甸園，蛇要受懲罰，女人要受懲罰，男人要受懲罰。然後神話呢一個地啊，唔再為你哋效力啊，又對亞當說：你既聽從妻子嘅話，吃了我所吩咐你不可吃的那樹上嘅果子，地必為你嘅緣故受咒詛啊！因為我哋犯罪啊，連我哋住嘅地方啊、用嘅地方啊、食嘅地方啊，都受咒詛。佢話你必終身勞苦，才能從地裏得吃的。親愛的弟兄姊妹，我哋成日喺度等退休，點解我哋要等退休呢？就因為證明人生啊，我哋工作嗰60幾啊，人生又工作嗰40幾年、50幾年啊，都係勞苦受煩啊。故此人人都盼望等退休，我哋可以唔使做啦。呢一個勞苦就係人一生嗰個。你話我唔信神，咁你點解要去等退休呢？點解人會死呢？點解地嘢會有爭戰呢？點解我哋今日會喺呢個苦難裏邊呢？如果我哋喺呢一切嘅苦難裏邊仲學唔到個教訓，識得去倚靠神，我哋死在我哋嘅罪惡過犯裏邊而得唔到永生，呢一個咪就係人最大嘅悲哀咯。親愛的弟兄姊妹，人就係咁樣，神懲罰人，人要離開嗰個伊甸園，面對嗰個荒蕪嘅地，然後要面對嗰個半沙漠嘅，我哋睇到中東嘅地方，你話係咪可惜呢？本來係一個滋潤最美、三個河流匯合嘅地方，卻今日成為一個半沙漠嘅地方。無論你信唔信神，你相唔相信聖經嘅說話也好，打開你同我嘅眼，睇一睇今日嘅中東，打生打死得到嘅係乜嘢呢？神嘅懲罰臨到人，不過在一切嘅懲罰裏邊，神仍然愛佢哋。耶和華神為亞當和他妻子用皮子做衣服給他們穿。當佢哋係赤身露體，要面對寒冷嘅冬天，要面對呢一個嘅咒詛嘅地方，神為咗讓佢哋得保護、得溫暖、得遮蓋，竟然殺咗第一個神造嘅羊。我唔知係一隻羊定2隻羊，但係無論點樣，神就用羊將皮子俾佢哋做佢嘅衣服，仍然代表咗神愛佢哋，不得已竟然神可以犧牲佢所做萬物當中佢所愛以稱為好嘅，預表咗將來人類都要以呢一個嘅羊
成為佢哋嘅贖罪祭，亦都預表咗將來有一個神嘅羔羊，代罪嘅羔羊，佢自己為人類犧牲，代表咗主耶穌基督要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成為我哋嘅代罪羔羊，為我哋獻上自己，佢嘅皮佢嘅血遮蓋我哋，洗淨我哋嘅罪污，佢嘅十架嘅代贖使我哋得救，我哋重新得永生，我哋重新嘅得到神嘅愛，回到天家神嘅國度裏邊。呢一個就係神俾我哋嘅恩典。今日我哋學到呢個教訓啦，讓我做一個總結。我哋基督徒唔係一信咗耶穌，一切都成為聖潔；唔係我哋一信咗耶穌，從今我哋都唔犯罪。我哋只係罪得赦免嘅基督徒，但係我哋基督徒仍然活喺呢一個可以被試探、可以被咒詛嘅地方，就讓我哋小心。我哋每日盼望過一個合神心意聖潔嘅生活。我哋每一個基督徒，我哋要過一個好嘅基督徒生活。呢一個唔係淨係我哋嘅盼望，而係我哋必須自己走上去，不斷每日努力加上行動。牧師、師母，你同我都要去管理一下我哋嘅眼、我哋嘅肉體同埋我哋嘅驕傲。人會睇到好多樣嘢，但係人都會有好多嘅盼望，好多嘅驕傲。但係讓神嘅說話提醒我哋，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嘅事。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他裏面了。因為凡世界上嘅事，就像肉體嘅情欲、眼目嘅情欲，並今生嘅驕傲，都不是從父來的，乃是從世界來嘅。親愛的弟兄姊妹，你同我都係人，我哋每日都會遇到呢一啲嘅問題，但係要記得㗎，弟兄姊妹，我哋每日都會有試探嘅，我哋都會睇到一啲唔應該睇嘅，我哋都會有慾望要一啲唔應該要嘅，我哋都會有一個可能發生嘅，覺得自己第一，人家唔好，我哋亦都會有嫉妒紛爭，從驕傲而嚟嘅，然後我哋都會有自己嘅自驕自傲，但係要小心啊，要小心，我哋要將呢一切變為好似要甚乎好似保羅講，當佢係糞土，而以神得到神為我哋至寶，咁呢一個係最重要，因為呢一切嘅名譽地位、金錢慾望，有一日我哋都要放棄，到最後我哋去到天國嘅時候，我哋一樣都帶唔到，但係卻要帶住主耶穌嘅赦罪、永恆嘅救恩同埋神嘅同在。親愛的弟兄姊妹，記得啊，我哋活喺一個腐敗同埋罪惡嘅世界，盼望你小心睇我哋所睇嘅，盼望你小心我哋所要嘅，盼望你更加知道我哋唔要我哋嘅自我嚟到做任何嘅決定，我哋要靠神做所有嘅決定，透過謙卑嘅禱告，求神加我哋力量，做神要我哋做嘅人，在未來嘅日子、今日嘅日子裏邊，做合神心意嘅選擇，呢一個就係最重要噶啦。如果唔係，我哋靠肉體、情慾、驕傲做嘅抉擇，就得肉體、情慾、驕傲嗰個嘅結果。願神提醒你，亦都願神常常提醒我哋。願神提醒你嘅兒女，亦都願神常常提醒我哋嘅兒女。盼望我哋去教導我哋嘅兒孫，亦都盼望神常常保護我哋嘅兒孫，一代一代嘅落去，一代一代帶佢哋信耶穌。咁
我哋就減少咗人再墮落、再貪婪、再腐敗嘅一個危機。願神祝福你同我，願神祝福你同你嘅家人，願神祝福你同你嘅兒女兒孫，願神保佑你，願神帶領你行你嘅人生道路。我哋人人都會犯罪嘅，但係靠住神，小心我哋就能使萬年船。願神祝福你，阿門。